大家好，我係 Michael 啊。今日係復活節放假，最好嘅就係一家大細出去旅行啦。今次我哋就係去嘅呢個就係馬灣，而家去緊嘅就係中環嘅2號碼頭。不過條街都好似好冷清嘅。天公不造美啊！一早已經就落大雨，越落越大啊！都要9點半先有得上啊，起碼等多半粒鐘啊！見咁早就入咗閘等啦，仲有半個鐘，都唔知點去。你嘅咩啊？白喵喵啊，係咪啊？哦，仲未開船啊！仲未開船，入面已經爆晒人啦，估唔到。食貓得唔得？貓食老鼠嘅，你要捉我啊！喺啲老鼠一杯入邊個咖啡度，你係貓嚟㗎嘛？貓要捉我。喵喵喵喵喵喵喵。我食咗隻貓去。好啦，都準備上船啦，船都已經就嚟到啦。呢艘船都幾大啊！呢艘船都。爸爸，你有咩要請？終於開船啦！正常嚟講就應該大約20分鐘咧就到㗎啦。好啦，我哋終於到站落船啦，大約都用咗25分鐘左右啦。一出船個碼頭就已經都好多人啦。
沿海睇個小徑啊，呢個係一個沙灘，可能今日落雨啦，又大霧，所以其實一個人都冇嘅。但係其實行到咁耐呢，條街都人唔係咁多，可能就假期啲人大家北上啦，比較冷清啊。唔知一陣間去到嗰啲景點位係咪真係都會咁少人啊？我哋個最終目的地係太陽村莊啊！不過難得嚟呢度，我哋點樣都梗係經過咗呢個諾亞方舟先啦。經過諾亞方舟，我哋再沿住路一路咁樣直落去太陽村莊，咁啱啊！即係穿過呢個巴士站啊。沿住巴士站一路出嚟，咦？呢度就係馬灣公園啦。先，而家呢個就係玩轉馬灣嘉年華花園。即係係咪因為 AIA 嗰啲遊樂場嗰類？跑步啊！我要爸爸做跑步啊！一出船個碼頭就已經都好多人啦。沿海睇個小徑啊，呢個係一個沙灘，可能今日落雨啦，又大霧，所以其實一個人都冇嘅。但係其實行到咁耐呢，條街都人唔係咁多，可能就假期啲人大家北上啦，比較冷清啊。唔知一陣間去到嗰啲景點位係咪真係都會咁少人啊？我哋個最終目的地係太陽村莊啊。不過難得嚟呢度，我哋點樣都梗係經過咗呢個諾亞方舟先啦。經過諾亞方舟，我哋再沿住路一路咁樣直落去太陽村莊，咁啱啊！即係穿過呢個巴士站啊。沿住巴士站一路出嚟，咦？呢度就係馬灣公園啦。先，而家呢個就係玩轉馬灣嘉年華花園。即係係咪因為 AIA 嗰啲遊樂場嗰類？跑步啊！我要爸爸做跑步啊！好，咁我哋就決定去呢個馬灣公園上去望下啦。難得一場嚟到，都有幾個㗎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沿呢條路上去睇下啲乜嘢啦。
好啦，我哋之後繼續再上啦。可能落完雨啦，真係好多蚊啊！真係。不過呢啲天氣咧，其實嚟呢度行就幾好。真係嚟當做運動啊！終於嚟到其中一景點啦，瞭望台。中途有個廁所啊，都有幾特色，同埋都幾乾淨入面都。行重行，終於見到有個建築物啦，睇嚟我哋終於落咗山啦。終於落到山，咁呢個就係個太陽館啦。終於嚟到咗你目的地嘅太陽館啦。今日好似冇開喎，頂。唔緊要啦，咁我哋就沿路當睇風景，我哋行返落去啦。原來啲建築物咧都幾 colourful 嘅，有啲似藍屋啊。今日4月18號，復活節假期，全部都冇開，一間都冇開到。咁唔怪之啦，啲人都會要北上消費啦。終於有一間開啦，就係一間畫廊嚟嘅。係咪啲貓貓為主題咧？原來呢個就係托腮嘛。有人喺度保佑啊！幾好，起碼呢度有個叫補給站。入面咧就有啲位俾你坐啊，可能就係俾你避暑啦。入面有冷氣又夠涼啦，有 WiFi 嘅喎。如果你幾多個就喺度俾錢買嘢飲啦，買嘢食啦。仲遊緊啊！啲外牆大廈。
其實見到好多門咧同埋窗咧，啲保護字都未搣嘅，即係證明其實好多位咧都係可能未開放啦，又或者係仲係好新淨咯。沿住海行到呢邊碼頭呢邊啊，就先係最多人嘅鄉事委員會，其他都係冇乜人咧，小貓3、4隻啦。個景係幾靚嘅，呢個舊九龍關石碑係1897年起嘅。呢個其實已經被評定為3級歷史建築㗎啦。呢個天后古廟啊，都係3級建築物啦。呢度就係叫做義中園啦。哦，開始出煙啦，好似仙氣咁樣。有隻好似狐狸，咦？去返呢個蝸牛位啦。即係其實呢個蝸牛就上山轉一圈，跟住然後其實就喺呢度落返落嚟。呢個巴士喎，買呢個巴士啊！咁就返嚟碼頭呢度啦。5分鐘開船快啲！上船返歸啦。最後搭車去咗北角馬寶道嗰間薩莉亞度食啦。呢間都唔算大，但係估唔到今日都冇乜嘢人啊，都 OK 啊。好啦，咁樣今日行程之旅就完啦。總結一下，其實今日咧馬灣咧真係就可能係天氣問題啦，所以其實都唔係想像之中咁多人。咁暫時其實馬灣睇風景啊，其他都還可以嘅，人又唔多。但係你想有啲咩特色特別嘢咧，就可能就爭啲啦，或者係可能平日會好啲啦。同埋今日始終都係落雨，復活節長假，希望下次再去嘅時候有第二個風景啦。